大家好啊！見唔見到前面有道光啊？哇！今日咧真係嚟好似感化我一樣啊！咁咧，其實呢度咧係寶安嘅高新高爾夫球啊，係啦。咁啊喺碧海灣呢邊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其實我嚟咧就唔係打高爾夫球嘅。咁我咧成日咧大魚大肉，今日咧就真係要清心寡欲啦。今日咧嚟到呢個寶安呢邊嘅高爾夫球場咧，我就嚟探咧一間素食餐廳嘅。咁呢間餐廳咧就喺呢度啦，就係叫喜源啊，係啦。咁佢哋咧就係專做一啲素食嘅。長途跋涉嚟到呢度就係嚟試下佢哋嘅素食餐啦。咁咧而家我就會入去佢哋嘅地方啦，睇睇㗎。哇！非常之靚嘅環境啊，係啦。呢度咧就係寶新高爾夫球運動場啊。咁佢哋嘅餐廳咧就喺呢度啦，喜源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入去餐廳咧參觀一下啦。非常之大氣啊！見到咧有個裝飾品嘅，寫住喜源啊。左右兩邊咧就有一啲書啦，同埋咧都會有一啲叫做賣嘢嘅。譬如呢啲咧就係咖啡風味嘅紅葡萄汁，係啦，就78蚊一瓶，138蚊兩瓶。隔離咧仲有賣一啲咧就係熟普嘅茶葉，就100蚊一罐嘅，就係咁樣嘅。似一啲禮盒裝啦，係啦。呢一邊咧就係一啲嘆茶品茶嘅地方，係啦。轉過嚟左手邊咧就係佢哋嘅真正餐廳啦。我見下環境先，係其實咧就會有類似啲包間嘅位置啦。見到咧仲有一啲中式嘅風格去做嘅。隔離咧亦都有啲包廂，係啦，好環境好清幽雅致嘅。再入嚟咧就係一啲食飯嘅地方啦，係啦。而家咧過咗6點㗎啦，太陽都非常之好啊，仲未落山。我就揀咗個咧最角落嘅地方啦，方便咧慢慢去品嚐啦，同埋咧觀察下呢度嘅環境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等下一陣嘢食嚟到啦，再介紹俾大家今日我食啲咩餐。好啦，我坐低咗啦。一開頭咧佢俾封信我喎，咁得意嘅，係啦。有寫住喜源素宴佢哋嘅餅咧，拆開封信睇下先，係啲咩獎品？原來咧就係佢哋今日嘅套餐啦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佢哋2026年7月14日至27日嘅限定菜單啊。過咗呢個時間咧又唔同㗎啦。到時可能大家嚟到咧又唔同㗎啦。原價咧248蚊，而家咧168蚊。我喺平台度買咧就再平少少嘅162蚊嘅，係啦，就係我今日嘅揀嘅菜㗎啦。呢個就係佢哋嘅單人餐啦。有啲小點啊、湯啊、時令嘅精選啊、主食啊同埋甜品嘅。而家咧我就等佢哋上菜啦。菜未嚟咧，先嘆下茶先啦。我就中意普洱茶啱晒啦。呢個2013年喎，即係有成超過10年嘅普洱茶啦。試下啲味道先，哇，好濃郁嘅普洱味。飲落去咧個口咧好甘香嘅，係啊。可以慢慢嘆啦，嘆下茶，再等嘢食嚟。呢個咧初頭我以為都係一個茶嚟嘅，點知咧原來係一個時令嘅滋潤湯品，係啦，就係叫做山珍清心湯。49蚊一壺嘅。好，倒下呢個山珍清心湯啦。初頭就係以為係茶嚟嘅，全部原來係一個湯水倒出嚟咧，都係好似茶咁樣嘅，不過咧就好清甜咁嘅感覺啊。感覺到咧好滋潤嘅一碗湯啦，係啊。我覺得咧會應該係有啲瘦肉啊，有啲苦瓜同埋一啲杏仁啊嗰啲咁樣嘅。飲落去咧，哇，好清甜，亦都有好濃郁嘅湯水嘅味道。應該都我諗都煲咗最少起碼2-3個鐘㗎啦。可以飲到咧，應該都有3-4碗到啦。細碗仔啦，係啦。
試下佢哋嘅餐前小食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陳皮黑豆，係啦。咁啊見到咧黑古勒骨咁樣，咁啊但係咧係非常之有營養價值嘅。硬骨骨咁樣，都食到啲當歸嘅味道喎，真係係喎，好特別嘅。即係諗住佢一碌豆，但係咧入邊係一啲另外一樣嘢嚟嘅，口感硬身嘅佢係。好，試下呢啲水果啦，食完咧真係有少少開胃嘅感覺嘅。咁啊，睇下啲水果新唔新鮮先。呢個咧奇異果，好鮮甜喎，一啲都唔酸，味道非常好。嗱，佢哋做得好雅致嘅，即係每一個餐咧一個一個咁樣上，咁啊，所以咧慢慢去品嚐。咁啊，試下呢個鹿茸菌車田豆腐啦。咁啊，35蚊一位㗎。咁我真係試過，即係當中數一數二比較叫做貴嘅豆腐啦。呢餐，哇！見到咧吱吱聲嘅，即係因為佢下邊咧都係用啲火咧保溫住嘅。嗱，見切開少少嘅豆腐啦，同埋加埋少少嘅鹿茸菌啦，去一齊試下個味道先啦。咁鹿茸菌咧鹹鹹地嘅味道嘅，咁豆腐咧佢就有少少煎咗嘅味道，咁連埋鹿茸菌咧，咁叫做一淡一鹹咁嘅組合，係啊。咁見到嗱有啲咧煎到咧有啲皮出咗嚟咁樣嘅，即係所以個皮嗰邊咧有啲硬身嘅感覺。咁佢啲味咧就唔會話好濃嘅，始終佢哋素食嘅嘢咧就比較清淡為主啦。所以咧呢一餐咧係非常之養生。咁啊，好啦，嗱，試下佢哋呢度嘅錦衣肉食嘅，其實幾簡單嘅啫。咁啊，睇下佢哋嘅特別之處喺邊度啦。35蚊㗎，呢一碟都係啦。感覺上咧就似一條芥蘭咁嘅味道，咁幾爽脆同埋甜點仔嘅感覺，然咧就似為一個燒賣咁樣嘅。咁試下你咪味道先。入邊咧其實就係一個筍嘅，一個筍包住一啲咧細細哋嘅，類似肉碎咁嘅。但係又唔係肉碎嘅嘢，幾特別又係。好啦，咁嗱又試一道白肉泡菜啦。嗱，呢一碗咧35蚊嘅又係。初頭我以為係啲雞蛋嗰啲咁樣去撈落去，呢啲汁好特別喎，又係唔知咩汁嚟嘅，又唔係番茄汁，又唔係蛋汁，好，跟住。試下呢啲白肉泡菜嘅好似蛋卷咁樣，撈埋佢啲汁咧，其實會多一種嘅層次味道。咁入邊咧全部都係菜，有啲菜嘅感覺。試多嚿先，感受下。一樣都係咁嘅感覺。所以咧，有陣時真係要問下佢個食唔出嘅，因為完全食唔出係佢覺得係咩菜啊，或者係佢哋話冬瓜咁嘅味道添。所以每道菜咧，你係估佢唔到嘅。好，咁啊試下佢哋嘅鮮湯白蜆菜啦。咁平時真係好少食呢種咁嘅菜。哇！非常之鮮甜，又係用鮮甜呢個味道，因為即係覺得佢用唔到其他係咩？因為之前我哋大排檔啊、餐廳啊食嗰啲咧，全部都係油冧冧啊咁樣，完全係感覺唔到佢有油份嘅。啲湯都係好味，即係佢種好味咧係簡單。同埋清淡，素食嗰個朋友咧，真係
明白你哋嘅想法。其實食咗幾碗菜之後咧，其實都已經有少少飽飽地啦。咁啊，呢個先係佢哋嘅主食，係啦，就係舊薑炒飯。薑就係姜 B 嗰個薑，係啦。咁啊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夠薑啦？啲飯咧係似糯米飯，咁啊開始咧，啲飯入邊咧係有種薑味去滲出嚟，即係有少少刺激辣辣地，但係又唔係嗰種辣椒嗰種辣，就係薑嗰種辣嘅味道。咁佢啲飯咧就唔係普通嘅白飯，係糯米飯去做嘅。好啦，食到好飽啊，飲啖普洱先，清清個口。好嗱，咁啊試埋佢哋嘅收官之作紅豆沙，陳皮白紅豆沙啦。哇，打開咧，好靚嘅一碗紅豆沙。哇，見到咧好綿嘅，好綿綿地嘅感覺啊，好似啲糊仔咁樣。真係佢唔係有啲紅豆喺入邊嘅，直頭係磨碎晒啦已經。但係咧就即係滋潤翻或者係解膩翻我之前食過嗰啲。咁啊呢餐咧差唔多啦，食晒啦。總括嚟講咧真係好味嘅。好啦，而家已經入夜啦，咁啊食完啦。嗱，講下講感受先。所以首先咧，嘆花湖13年嘅熟普洱先啦，真係。咁啊，同埋咧，我都會將呢封信咧同埋我嘅打包嘅嘢咧，因為打包咗啲嘢俾屋企人，咁就放埋做個紀念嘅。咁啊，呢餐素食餐咧，其實真係俾我感覺預期之內，我都會知道嗰啲素食嘅嘢會比較清淡啊，同埋即係會簡單啊咁樣嘅。咁估唔到咧，呢一餐咧，我會形容係一個叫做中式嘅法國大餐。咁啊點解咧？即係佢每一道菜咁樣，一道一道少少咁樣，好似個法國餐咁樣俾大家咧係慢慢去品嚐。咁我呢個單人餐咧總共有8道菜嘅。咁啊所以咧我係由6點鐘嚟到咧，夜晚食到而家7點半先食完嘅，係啦。咁啊除咗話我中間有拍攝啊，同埋真係喺度品嚐嘅時候咧，成個人咧係會慢落嚟啦，真係嚟到呢度。咁啊同埋就好寫意、好悠閒，同埋見到嗰啲客人咧，全部都係一家大細啊，一對情侶啊，或者係帶埋啲小朋友啊咁樣一齊嚟食，好溫馨嘅。我呢餐咧我會覺得，如果係5分嚟講咧，我會俾4分嘅。咁綜合性嚟講咧，其實就係嘢食咧，老實講，我哋啲食慣大魚大肉嘅人咧，會有少少唔慣，但係咧間唔中食下咧，真係會對我哋個腸胃啊，或者係個人咧係健康啲嘅，係啦。咁其次環境方面咧，我覺得係好寫意嘅，我會俾4.5分嘅。頭先食物嗰度咧，我係會俾4分嘅。咁你話性價比方面，咁當然去呢度近住呢個高爾夫球場，咁肯定係比較會偏貴啲㗎啦。咁所以性價比嚟講咧，我會俾3.5分嘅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下次嚟到寶安呢個碧海灣呢邊打完高爾夫球，可以試下呢間喜源嘅素食餐啦。咁大家仲有啲咩嘅素食餐係覺得好食，係可以介紹咧，記得喺下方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影片有興趣嘅記得嚟試，分享俾中意食素食嘅朋友，同埋點讚訂閱啦。咁今集時間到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好喎，拜拜。